要管理好企業，一定要用系統，提升公司效率之餘，間公司都值錢啲啊！喺香港做生意又好，管理企業又好，人力成本高，部門又多，流程又繁複，每日都要處理大量嘅行政工作同文件，資料散落喺唔同嘅系統，有時重複輸入，錯漏百出，仲要經常溝通。內部咧又日日執屎，外部咧仲要成日俾客投訴，回覆客戶一套系統 ，WhatsApp 一套系統 ，HR 自己又用另一套軟件，財務又用另一套軟件，工作任務咧又靠 WhatsApp 啊、微信啊派出去 ，Excel 啊、Word 啊，永遠都唔同步嘅，大家有大家嘅 version， 溝通成本咁高，公司點會 run 得順啊？而家有香港企業自己設計嘅 ERP 系統。一個平台系統搞掂晒人事、會計、任務、考勤同埋財務流程，全部自動化，唔使四圍揾資料。買系統建議大家一定要揀一啲香港自己團隊打造嘅、設計嘅同埋管理，因為有時我哋用到啲外國嘅管理系統有水土不服，我哋要揾啲最熟悉香港企業運作、做到本地化嘅系統，而且仲要維護成本低，喺香港揾到人幫手，7×24。有真人回覆你電話嘅，唔會有時差，冇語言溝通障礙，仲可以適當咁提供培訓。由回覆客戶問題、員工入職管理、考勤計量、任務分派、出報價單，到庫存同埋財務報表，一目了然。系統一條龍實時處理，資料同步，無縫又準確。以我哋一個客戶為例，佢哋一間工程公司，員工大概40人左右。我哋為佢度身訂做咗一套50萬嘅系統。以前部門靠 WhatsApp 同 Excel 傳嚟傳去，資料重複輸入，錯漏又多，流程拖拖拉拉。用咗 ERP 系統之後，人力成本少咗1/4，溝通時間仲慳咗1倍，人為嘅出錯率大幅下降，計量又準咗，同事 cam 錢自己搞，自己睇進度。以前等員工睇圖紙計算電掣位報價，而家 AI 一條龍搞掂晒，再用埋任務管理，職責同進度都清晰咗。管理層仲可以即時睇數據，7×24喺唔同城市隨時睇到實時數據，決策又快又準。一套度身訂造嘅 ERP 系統，幫你簡化流程，自動化管理，跨部門工作順暢。30人以上嘅企業最啱用，即時慳返大量人手、人力物力，專心去做好生意，唔使再俾管理拖住後腿。一套20至80萬嘅系統，足夠令你贏在起跑線，仲要喺賽道上贏晒其他企業。每間公司、每間企業都係一個獨立嘅個體，總有自己嘅問題、自己嘅痛點。即刻透過以下嘅聯絡方式聯絡我哋顧問嚟你公司睇下點樣解決你嘅痛點。